你有搞咩？報名參加試當真嗰個比賽。喂，我嚟先。咁大家好啦，我個名叫羅仔啦。咁 Boy Scout 裏面咧最話得事嗰個都係我噶啦。咁通常咧度橋、拍片、剪片都係我啦。咁我最擅長係咩咧？我最擅長就係搞笑擔當同埋顏值嘅擔當啦。咁跟住，喲，我係靚 K 啊，我先係 Boy Scout 最話得事嗰個。平時咧，我係負責搞笑噶啦，拍片、剪片、諗橋全部都係我。一啲地獄題材啦、白卡面紗呢啲都係我諗噶。仲有咧，我覺得我先係顏值最高嘅擔當。係。翻嚟啦。Hello， 我叫 Alex 啊，我係 Boy Scout 裏邊咧最話得事嗰個。咁咧平時咧都係我去拍片啦、度橋啦、剪片啦，全部都係我做嘅。咁我最叻嘅咧就係以為佢哋係顏值擔當，我俾情緒價值佢哋，同埋所有嘢都係我做嘅，所有嘢都係我執手尾。認住我 Alex。多謝。